問這生誰做主宰？有些隱秘成為障礙，我這扇窗從未打開，世間一切不可以進來。難道現實沒人能配一對，剩低我和我是同類？留下絕密事情纏結在心裏，夢想要拼命去追。唯有你最明白我，天窗解了鎖，誰想等失去那天悔不當初？我彷彿從頭活過，仿似一生為了什麼？不必怕闖禍，無懼燒起火。每次勁風遇到解決唔到嘅難題，我就要出嚟幫佢執手尾。但最估唔到嘅，今次一擘大眼，就係見到嗰個最明白我嘅女仔。真係你，你見點啊？你未到身，小心。係你放炸彈？咩度？咩度？人嘅認知總係帶住偏見，所以當佢認為我曾經放過榨菜炸彈，我就一定係個慣犯。唔好意思啊，頭先個拆彈專家而家點啊？佢炸成咁已經死咗啦。羅 Sir， 你冇事啊嘛？我想見阿挺最後一面。呢個火龍獎係阿挺嘅，你同佢以前係 EOD 最佳 partner， 我諗你會想 keep 住佢，留作紀念。師兄，你冇見過葉勁風？原來你喺度啊！你有冇整親啊？我周圍揾你啊！可唔可以唔好黐咁埋？做咩啊？頭先你俾炸彈炸傻咗啊？你驚冬啊？你可唔可以俾翻件衫我？乜你咁孱㗎？頭先仲嗌自己拍牌㗎？唔該。你大佬咧應該知道咗我哋嘅嘢，所以放個炸彈諗住搞掂我哋。警察好快落口供，我同你咧要口供一致，咬定係佢做嘅。而家炸死咗個警察咁大隻鑊，梗係要佢咩啦？呢張 SD 卡唔係我車 cam 嘅，點解會喺度㗎？之前又話我個車 cam 壞咗，頭先又咁快上車，你偷錄我啲嘢啊？咁你覺得偷錄咗你啲咩？我同你啲嘢咯，你想錄啲咩啊？呢個勁風，我每日都會帶住呢個，又未開，即係我未同你咩，即係話可能入邊影低咗你同第二個人咩，所以你先咁驚。大佬，做咩啊？我想攞啊？攞啊！你攞我嗌飛嚟嘅。頭先新聞已經播晒我哋所謂嘅奸情，你應該着草至係。但係而家你仲夠膽搞大件事，即係話將 ST 卡好重要，即係話佢可能除咗影到大佬想捉嗰個契家佬之外，仲會影到裝炸彈嗰個人。飛嚟啊！飛嚟啊！飛嚟啊！如果我能夠叫勁風出嚟，將答案寫喺另外一隻手，咁游顏星就唔會再懷疑我。我真係唔想小說嘅女主角真係拘捕作者咁荒謬。
喂，hello，喂，醫生。好。哇！時間啱啱好。哇！真係鬧鐘都冇你咁準時。40蚊啦，老細。多謝晒。好，搞掂。多謝靚仔。講呢啲，拜拜。醫生，喂，見到你就好啦。點啊？呢排咧，我屋企夜晚啊，個廁所咧成日有把女人聲喺度喊啊，搞到我成晚都瞓唔着。你覺得我係撞鬼啊，定係思覺失調咧？你係咪住喺西華大廈10樓 D 室啊？係啊。上一個月咧，啱啱有個鳳姐搬咗去你樓上嗰個單位嗰度做1樓1。你知鳳姐好專業㗎嘛，係嘛？啲叫聲咧就透過條水管混雜埋啲水聲嗌出嚟，咪好似鬼叫咁咯。係咪㗎？你成日幫襯㗎？佢幫襯我啊！你知人哋每日要面對唔同客人嘅需要，好大壓力㗎嘛。係我叫佢擘大個喉嚨嗌嘅，咁先可以減到壓啊嘛。擘大個喉嚨嗌可以減壓嘅咩？梗係啦。嗱，好多心理病咧都係源自於抑壓嘅，但係我哋有天然療法嘅，就係出力同埋放聲咁嗌。嗱，你睇下嗰邊阿朱玉明，哇，幾出力咁樣斬。嗱，呢邊嘅菠菜蓮，喂，埋嚟睇，埋嚟揀。靚女，你個攬牌啊！啲合掌瓜好靚啊！幾身心舒暢，你睇下佢兩個啊。係喎。拜拜。邊個仔？食飯啦？夠唔夠食啊？哇，得咁少，邊度夠㗎？喂，我有新鮮出爐蛋撻喎，誒，加餸加餸，得唔得？啲藥盒滿晒嘅，冇食藥，冇去南葵涌復診啊？復診好遠啊，啲藥好難食。仲有喂，我嗰邊啲藥咧好食好多㗎，易入口啊！送多件俾你，食藥快啲好啊！佢冇覆我。咁你就成日話勁峰佢唔肯出嚟啊！有冇整啲好嘢佢睇下？我已經睇到想嘔啦，佢都唔肯出嚟。唔係啩？想嘔？其實你兩個除咗用左右手嚟溝通之外，仲有冇其他方法嘅咧？我仲會將我哋嘅經歷寫成偵探小説嚟同佢溝通嘅。我就寫得結構嚴謹，接近真實嘅。佢係中意改到天花龍鳳，啲情節亂晒大龍。呢個唔難理解嘅。嗱，你咧就係慣咗用右手，即係左腦驅動啦。咁代表你擅長文字語言、邏輯推論。OK？嗱，而佢咧，勁峰就係慣咗用左手、右腦驅動。咁啊，代表佢想像能力豐富。比較着重情感，亦都容易受情緒嘅衝擊。咁你其實係佢14歲衍生出嚟㗎嘛？作用咧就係利用你嘅機智、冷靜嚟幫佢承受住情感上嘅痛苦同埋創傷。多重人格嘅正式學名係解離性身份障礙。有研究話係聰明嘅細路面對忍受唔到嘅痛苦嗰陣嘅終極生存機制。好彩有我，令到勁峰唔至於崩潰，可以生存落去。放鬆啲。唔該。我唔信爆炸案係勁峰做，佢都係受害者。我諗佢應該喺度查緊啲咩秘密。你成日自己一個人，係咪覺得自己好孤獨啊？其實呢啲都唔重要。而阿妹我就好少見佢。
你係怕同佢建立兄妹關係之後唔捨得放手？冇親情、冇愛情，就唔會有牽掛。我亦都會多啲時間去學我自己想學嘅嘢。所以你讀犯罪心理學同埋筆跡分析，就係為咗當初呢個秘密。你學嘅所有嘢都係為咗勁峰。我邊有咁偉大啊？我都係對佢嘅嘢有啲好奇啫。誒，原來勁峰曾經喺 Facebook 度留言俾朗晴，同佢道歉，仲話想賠翻部新電話俾佢。但係朗晴一路都冇覆到，好少會咁嘅喎。佢 send 嘅時間，仲要係同佢失蹤嘅時間差唔多嘅。好，我一陣過嚟啊。呢單案係尋晚發生嘅，懷疑係血字連環殺手所做。我都有研究呢單 case。朗晴？今朝5點咧，有清潔工人喺花店附近嘅後巷發現咗葉朗晴，當其時係昏迷不醒，條裙俾人撕爛咗。醫院同佢做過檢查，冇俾人性侵。哦，你 send 嚟嗰張相咧就睇得唔係咁清楚。我想問一問傷者個頸上面有冇勒痕，同埋佢手指尾有冇俾人切過？頸部有俾人勒過痕跡，10隻手指喺翻度完整無缺，但係個背脊咧都係俾人寫咗紅色字喺度。嗱，從張相睇咧就唔似係血嘅。化驗過，係受害人所用嘅唇膏。你睇係咪你研究咗好耐嘅血字連環殺手所做嘅？呢個我要見咗受害人先可以答到你。佢醒就醒咗啦，但係問幾耐唔多口供，睇下你有冇方法令到佢開口。陳 Sir，葉朗晴，你係咪葉朗晴啊？葉朗晴，嗌你啊！喂，冇事，得緊要。誒，隻手錶原來喺度喎！我細個嗰陣咧冇手錶戴，又係咁樣喺個手腕度咬一啖，隻錶就喺翻度啦。似唔似啊？睇唔睇到而家幾點啊？而家係8點半啦，你都攰㗎啦，要瞓覺咯8點半，要瞓覺。喂，葉小姐，麻煩你合作啲好冇？得，出去先講。唔該晒，Manner。嚟，之前單受害人都死咗嘅，唯獨是呢單佢仲生勾勾。我咁急請你嚟啊，係想你令到佢落口供。點解會係咁㗎？陳 Sir， 睇唔睇到幾多點啊？你當我黐線啊？嗱，你呢啲就係一般人冇耐性嘅反應啦。但葉朗晴咧，佢相信而家係8點半喎。咁你覺得佢嘅口供可唔可信咧？嗱，以佢而家嘅情況，我覺得佢需要進入去精神病院嚟一個全面嘅治療。先唔好講呢啲，你之前咪寫過幾單啲血字裸屍案嘅研究論文嘅？聶生就揾過你做顧問，所以我特別好想知道你點睇法。你認為係唔係同一個兇手做？我想問一問聶生而家喺邊？你唔好講聶生住，佢有躁鬱症，佢放緊大假，我先係呢單案嘅 in charge。明白。其實聶生嘅躁鬱症咧已經係醫好咗㗎啦。嗱，一般人咧會有誤解嘅，以為精神病係會跟一世。其實精神病同傷風感冒係。我都話唔好講呢啲住，我要嘅係線索。啊，陳 Sir， 你其實係咪平時慣咗中意咁樣打斷人講嘢嘅咧？唔係，唔係，咁啊真係有問題喎。唔係咪唔係咯？有咩問題啊？咁啊真係好大問題。嗱，上面有我個地址，得閒揾我傾下偈，對你有幫助。黐線！你唔係話想知道兇手同當年係咪同一個人咩？放心啦，冇事嘅。
嚟啊，過嚟啊，俾啲資料你睇下。點啊，專家？對啲血字有啲咩睇法㗎嘛？其實我一向咧研究筆跡都係寫喺紙上面嘅，好少研究話寫喺皮膚上面，因為都幾唔同。嗱，譬如好似啊呢個字咁啊，咁我寫喺紙上面咧，佢呢一筆就連筆嚟嘅。但係如果我寫喺皮膚上面咧，佢就會因為皮膚嘅彈性而棘住個筆尖。咁變咗呢一個轉角位咧，佢就要分成兩筆去寫，咁已經唔同筆跡啦。咁如果唔係用筆尖，係用手指寫嘅咧？如果用手指嘅話，我諗要多啲時間研究。嗱，以犯罪心理學嚟計啊，通常連環殺手都會留低佢嘅個人標記嘅。咁今次佢又冇切到朗晴嘅手指出嚟，亦都冇用嚟寫血字，亦都冇殺害到朗晴。咁我就同陳 Sir 講，未必咁可以判斷到係咪同一個人做。咁佢好快就認定咗係 copycat， 咁就走咗。呢單 case 咧，其實仲有好多嘅疑點。你頭先同我講過，你話警方依家已經揾到朗晴留俾花店嘅留言啦，仲有一個以媽媽名義送出嘅花牌。咁我就估計應該係勁峰佢鬧過朗晴，仲整壞埋朗晴部電話，搞到佢出事嘅時候佢報唔到警，而勁峰佢就內疚到唔識得點樣面對呢件事，所以就冇再走出嚟。咁你要即刻除低副眼鏡落嚟，同埋用左右。我諗勁峰都唔會再出嚟。你自己諗清楚啦。如果俾人識穿，你知有咩後果啦？雙重人格冇得做警察，仲會俾人當黐線拉咗我精神病院。係咯，所以由而家開始，你唔係扮勁峰，你就係勁峰。你要學佢用右腦思考，先知道佢諗緊乜啊嘛。如果唔係你嗰個女拆彈專家嚟拉你咧，咁你就預咗下半世坐喺度踎監，用左手嚟麻煩啦。上面咩環境啊？已經進入目標單位，暫時未有發現。收到，小心啊！所以由而家開始，你唔係扮勁峰，你就係勁峰。你要學佢用右腦思考，先知道佢諗緊乜。屋裏面有炸彈，唔好聯絡任何人。着上丁字褲，戴上耳機。我話你知炸彈喺邊。咩擔星？有冇發現？暫時未有發現。我着咗丁字褲啦。你有冇話要着喺邊？講，炸彈喺邊？
丁字褲，你真係曳，炸彈就喺你腳邊。咪諗住呃我啊，丁字褲，你耳機入邊嗰個應該江靜芬，真啊？你點知啊？你慣用右手，但係你耳機戴左邊，即係話人哋幫你戴嗰人好細心，仲幫你翹頭髮先戴。你對佢有好大嘅信任，佢身高應該係有1.8米，但係聽你嘅語氣，佢嘅職級應該係總督察。如果冇估錯嘅話，就係呢單案嘅主管江靜芬㗎啦。你已經睇咗鞋盒入邊個筆記㗎咯。嗰本我底日記嚟嘅。你而家喺安全屋？咁你即係已經知道，其實我都係警察啦。我真係未見過啲臥底咧咁易俾人睇本日記，暴露安全屋嘅位置。睇你間安全屋好耐冇用㗎啦，你應該一直失聯，甚至乎係變一截。如果唔係，嗰日喺醫院就唔使逃走啦。就算你真係警察，你都可以放炸彈。你都幾醒嘅喎，咁即係話你已經估到，其實放炸彈嘅都可以係警察啦。嗱，我暴露晒我嘅秘密，甚至乎我 body 同你坦蕩蕩咁喺度冇遮冇掩，你咁樣着丁字褲，我真係好失落咯。我係同你攞料啊！你嬲起上嚟個樣仲疏過，我點解話俾你聽我係臥底啊？我驚我死咗之後冇人知我真正身份啊！你驚人對你不利？好啊，保護你。你講啊，點解放炸彈啊？個炸彈唔係我放㗎，係我 handler 放啊，江靜芬啊！冇可能。江 Sir， 上邊會唔會出咗事？有冇證據？我有。你啱先你冇嘢嘛？目標單位已經 clear， 未有發現爆炸品，啱想通知你。OK，我減埋手尾啊。交翻俾你。由第一眼見到你開始，你就最明白我。呢2句說話我一直收埋喺心入邊，冇同你講，但係我會寫喺小說度。仲有，你係我最信任嘅人，唔理危險，大膽約佢見面，係勁風嘅右腦思維。但係查案始終要靠左腦嘅邏輯推理。葉勁鋒，你做咁多嘢到底為咗乜嘢？我都係警察，見到伙計走咗，我都唔好過啊！你都敬仰上一輩啦，你哋 EOD 唔係有咁嘅傳統嘅咩？再唔係，俾諗聲，不如我哋合作啊，幫楊 Sir 揾個真兇出嚟。好啊！我玩嘢啊你！你出嚟啦，唔夠佢打。走啊！我睇你走去邊？我冇諗住走啊！咩頭？如果我諗住走嘅話，我唔會叫你嚟案發現場啦，係嘛？我叫你嚟呢度，我想俾證據你睇啊！兇手喺爆炸嘅時候，一定會揀個最有利嘅位置去觀察現場。江 Sir 就喺你後面，佢就喺嗰個位置，佢仲可以控制晒成個 operation。而最可疑嘅係，佢爆炸之後佢就失蹤咗，直至去到醫院佢先出現翻。點解咁遲先喺醫院出現啊？你諗下。關卡我，知唔知點解要等咁耐先有得食？因為個廚想慳功夫同埋怒火，
所以等埋其他客叫，先試過炒。醒目。咁同一道理，點解唔整2個遙控炸彈？咁咪仲慳功夫？因為第一個鬆發炸彈即係煙幕。如果2個都係遙控炸彈嘅話 ，EOD 拆第一個嘅時候，用無線電干擾附近嘅信號，就會阻止埋第2個炸彈爆炸。諗翻轉頭，其實嗰個鬆發炸彈唔算好難拆，坐喺上面嘅人都算安全。當我哋安全救走你之後，佢就見到個目標人物，即係我哋 EOD 嘅手足同埋其他夥計進入爆炸嘅範圍，先用遙控引爆，炸死更多嘅人。今次嘅連環炸彈好明顯就係針對 EOD，佢喺現場擺咗咁多沙包，佢哋好清楚你哋嘅運作。江正芬佢係 OC， 只有佢先可以調動現場嘅所有嘢。點解你3番4次都話江正芬係疑犯？如果話俾你聽，我仲有張相。事啊嘛！你睇到啲咩咧？江正芬攬住望希欣咯。當時我唔想俾佢哋發現，我一路逃走一路影啊呢張相。唔通我叫佢哋企定定俾我影咩？江正芬佢真係莫希欣嘅契家佬嚟㗎。你講夠未啊？點解你咁嬲咧？你同佢識咗幾耐？佢個人係點㗎？好乞人憎㗎佢人，做嘢卸膊。私生活唔檢點，亂搞男女關係。你問夠啦我同佢同事，我點知咁多啫？你講呢句説話嘅時候，不斷望去右手邊。當人講大話或者符合邏輯，左腦會特別活躍，左腦就係支配右邊嘅視域。係咩？我冇啊。喂，做乜嘢啊？做實驗咯。你俾江正芬翹你頭髮，證明你同佢唔止普通同事咁簡單。我同佢係同事。你咩關係都好啦。莫希欣佢知道揾標要捉奸，就同江正芬合謀，將所有嘢屈落揾標度，然之後佢一立晒揾標所有嘢，同江正芬遠走高飛。呢個我冇用過㗎，證明我只係一個無辜嘅替死鬼。你搞咩？幫手！靚星，有冇受傷啊？點解你會喺度嘅？你跟蹤我啊？我係擔心你有危險啊！拉佢翻去啊！我係幾咁想救女主角嗰個係我，但我冇勁風咁好身手。當女主角有啲擔心、有啲憐惜、有啲唔忍心嘅眼神落喺勁風身上嘅時候，我心竟然有啲酸。呢種眼神，我同佢相處咁耐都未得到過。今日新嚟嗰個同事咧，好似叫做楊碧心係咪？喂，我聽人講啊，佢喺馬來西亞咧一個有錢佬屋企做過管家㗎，仲要係嗰個大慈善家林生介紹入嚟。佢履歷咁好啊，都唔知點解入嚟呢度做，咁奇怪。誒啱啦，同你介紹啊，新嚟嘅同事楊碧心，你兩個帶個出嚟睇下嚇。哦，好啊，做嘢先。唔該晒，大家好啊。你好。係啊，我初嚟報道，其實有好多嘢都唔識嘅，做錯咗你哋要教我喎。哎呀，大家同事有咩教唔教啊？一陣間我可唔可以同埋你哋一齊送餐啊？哦，都好啊。不過咧，呢度有啲院友咧有食物敏感㗎，嗰個餐單上邊寫低咗㗎啦。咁你派餐時咧，千祈唔好搞錯就得㗎啦。哦，我會小心㗎啦。嗱，呢份特別餐咧係馬榮嘅。馬榮啊，你個早餐啊，見咗啊！乜嘢唔見咗啊？有咩我可以幫你啊？葉朗晴唔見咗。葉朗晴啊，食早餐啊，出嚟啦！
等我嚟啊！婉晴啊，俾啲嘢你睇好冇？婉晴，你睇下，係唔係螢火蟲啊？你細個嘅時候咧，係最中意螢火蟲噶。婉晴，你睇下我，你知唔知我係邊個啊？樂晴，食早餐啦！有搞佢啊！小婷媽，你冇搞佢啊！阿榮，你啊！冇事，樂晴，唔使驚，唔使驚，冇事啦，冇事，冇事。冇事，冇事。樂晴，學緊咩啊？一齊玩啊！你好得意，做乜嘢啫？驚咩？你㗎？好香啊！送俾我啊，好唔好啊？送俾我啊！走啊！走！走啊！走啊！乖乖乖乖乖！你做咩？我哋畫畫啫嘛，啊，樂晴。樂晴啊，你個手巾仔污糟咗啊，我洗乾淨咗先俾你好嗎？乖。你好中意畫畫㗎？中意畫畫都唔使扯人頭髮，乜人女仔㗎？放開我！放開我！你咪黐線㗎！佢中意咬我，我中意俾佢咬點啫？我哋玩下啫嘛，我哋黐線㗎嘛！我從未聽過有人黐線話自己係黐線㗎。我咪黐線咯！我夠鐘食藥，拜拜。葉勁峰頭部受到撞擊，淤血唔多，已經散咗，一直昏迷不醒。我哋會密切觀察。朗晴啊，嚟啊，食早餐啊！你睇下，今日係茶魚花生粥啊，食少少好嘛？啊，係咪好好食啊？食一啖啊！哎呀，得到就算都係點？嚟啊！你自己揸住食好冇？條手巾仔污糟咗啊！我洗乾淨再俾你好嘛？咁你自己食啦喎嚇！馬穎，食早餐啦！嚟，食早餐啊！
咁㗎？睇佢只係花生敏感發作啊！不過我哋一直都好小心去飲食㗎啦。黃姑娘啊，呢條手巾仔咧，我喺馬榮張床嗰度執到㗎。呢條手巾仔係葉朗晴㗎，佢頭先食完茶餘花生粥拎嚟抹個嘴，會唔會馬榮攞嚟玩，所以引起敏感啊？原來係咁，以後你做嘢小心啲啊嚇！知道。馬榮，哇！你嚇死人咩？起身啦，食早餐啦！花生糊又香又滑又有營養，嚟。冇嘢嘛？我警告你啊，好翻唔好喺度扮病，即刻出院，唔好搞朗晴。你知唔知朗晴入咗嚟幾日？啊！我偷影咗佢幾多張靚相，我仲知道佢最中意用薰衣草味嘅洗頭水啦，佢中意咩牌子 M 巾，我就連佢啱啱嚟完 M 我都知啊！朗晴咁可愛，呢度咁好玩，我點捨得走啊？你淨係知道呢啲咋？咁花生嘅味道你聞唔到嘅咩？啊！嗰張手巾仔啊嘛！你有敏感症㗎，要食藥㗎，唔食會死㗎喎。敢唔敢食啊？你繼續留喺度，可能隨時冇命。你仲敢唔敢留喺度啊？啊！你可以話俾人哋聽，係我做㗎，咁啊點啊？你黐線㗎嘛，會有人信咩？姑娘救命啊！姑娘，唔食唔好發脾氣嚇。瞓咗好耐㗎啦，夠鐘起身啦。就算你唔起身，都俾阿朱基出嚟啊！你個妹而家喺醫院，初步發現佢患咗好嚴重嘅餘光恐懼症，唔肯同人哋溝通。佢而家好需要家人嘅支持，先至可以醫翻好呢個病。快啲起身，快先。多謝喂，葉敬峰咩情況？人嘅大腦係好複雜嘅，一個人昏迷，除咗係物理上嘅傷害，心理質素亦都好有影響。簡單啲講，佢而家可能係意識昏迷。Dr. 韋，葉敬峰涉嫌嘅係嚴重刑事，佢要協助我哋重案組調查。就算佢醒返，我都唔會由得你帶佢精神病院見葉朗晴。我希望你明白。唔該，多謝喂。唔該晒。其實血字案係你師傅陳 Sir 負責，你都知道佢幾緊張單 case 㗎啦。如果你要葉敬峰合作，都要佢處理咗屋企嘅問題先。到底佢喺爆炸案扮演緊乜嘢角色，都要進一步調查。俾啲時間。係個太陽嚟㗎喎，太陽係我個情。係啊，你記唔記得你細個嘅時候有一次喺個公園嗰度死都唔肯返屋企，後尾你媽知道，原來你唔見咗條手巾仔，你想揾返佢，不過都揾唔到。後尾阿媽就買過一條新嘅，仲繡咗個情字上去。希望人哋唔會攞錯你條手巾仔。
阿媽嘅嘢我唔記得晒啦，我淨係記得阿哥叫我唔好嬲佢。係啊。阿哥話佢都唔值得我哋嬲，唔使記住佢。你真係唔記得我係邊個？記得，心姐。心姐啊，你可唔可以叫阿哥嚟探我啊？我好掛住佢啊！好啊，我去揾佢下。阿哥，要煲一煲顏色好深嘅、味道好濃嘅湯，佢哋兩個就唔會發覺，咁就會乖乖地飲晒佢。唔肯飲嘅話，氹又好，灌又好，一定要佢哋飲晒佢。你係葉朗晴阿哥，點解你會喺度嘅？不相信別人，怎可教出我心？將一位真我籠裏囚禁，誰有妄想走近？不相信未來，才埋沒感情，不稀罕去被愛。如何避免沒有大結局，有傷害？其實我期待着愛情相當固執，太小心還是太聰明，偏偏錯失。怕是誰成為習慣地天天對着，放不開才突發消失。承認我提防着自成一天變質，自信心頭上有光環，始終破黑帶着痛。